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Invisible。我哋今日就嚟講一個0.15.6嘅筆啦。咁之後呢個筆之後，即係去到其他版本都用唔到嘅。咁你首先就要開一個新嘅世界啦 ，Creative 或者生存都得嘅。咁你就要幾樣嘢嘅啫。嗱，第一樣就係Notepad 啦，即係唔記得咗添，即係富樂把弓嗰個，唔係富樂把劍嗰個係，就係 Fire。黐線，都要揾下先。咁你哋呢部分可以跳咗佢嘅，有啲鼻水。係呢度 Notepad 2，同埋 Fire Aspect 1，跟住你就攞啲 Spawn Egg 啦。咁我就試晒呢啲先，我就唔用炮啦。嗱，咁我就放呢隻嘢，跟住就可以燒着佢啦。咁呢啲馬所有嘅屬於馬嘅 Spawn Egg 咧，咁就用唔到 Notepad 嘅。咁而家就試雞啦。咁佢就可以飛走嘅，我用 Notepad。跟住 Fire Aspect 咧就可以燒着佢，跟住佢試多次先。跟住佢就會有啲燒咗嘅雞肉出咗嚟㗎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就牛啦，係啦，都係燒着咗 Notepad，即係橙。跟住咧就豬啦，就全部燒着晒，係啦。咁我就唔試埋其他啦。咁呢個筆啦，呢個筆或者 tricks 咧就可以幫你哋唔使，不如試埋 sharpness 先。我哋就睇下 sharpness 得唔得啦。好啦，第一隻雞啊，係啦。咁所有附魔書、富樂把劍咧嘅附魔書咧，咁就可以去唔使富樂把劍啦。咁你就咁揸住本附魔書就可以去殺人㗎啦，就殺動物啦，人就唔知得唔得啦。因為Yoyo game 咧就未起身，所以就冇得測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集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